大家好，我哋係 A I R Air Family。今晚響深圳住一晚，格林東方酒店，下邊有71。好，入去睇下個環境係點嘅先。好啦，一入嚟呢就係咁樣㗎，有個等候區，跟住就入嚟，右手邊就係前台辦登記手續。咁呢度有個小廚房啦，咁啊可以有啲嘢食啦。不過而家太夜啦，咁應該收咗工。咁啊，呢邊會有啲外賣嗰啲擺低嘅嘢地方啦，有啲外賣，咁有啲歡迎嘅飲品可以自己自助啦，有啲嘢食，有啲糖咁樣咯，有啲糖係啦。咁呢邊就係登記櫃位啦。咁啊，登記櫃位就價錢啊，大概係咁樣啦。因為如果你冇上網訂嘅就，咁呢個係walk in 個價錢。直行就係電梯啦。咁呢邊有講咗樓層上面係有啲咩嘅？電梯大堂就係有3格 lift， 而呢邊呢，就係另一個酒店嘅入口。有機械人嘅呢度。佢泊位啊，叉電。我哋住9樓907。就係呢度。入門口個位就咁樣嘅。咁入門口嘅左手邊會有個鏡啦。有個洗手盤，咁有毛巾，有個雪櫃仔，咁有2支免費嘅水，有茶包，有杯，有水壺，咁跟住有個晾衫嘅位，咁會有拖鞋，有風筒。好，跟住轉過嚟，一入門口嘅右手邊呢，就會有個廁所位。咁馬桶喺呢邊，咁另外沖涼嗰邊呢，就係喺對面，咁都幾大喎，沖涼嗰個位。咁啊，天花板都冇黑啊，冇霉，幾好。好，跟住行入嚟睇下啦。咁有沐浴露，有洗頭水，咁可以唔使帶。咁呢塊玻璃磨砂嘅，睇唔到出邊房嘅，睇唔到出邊床位嘅。咁好啦，轉翻出嚟。咁一入門口見到嘅就係有2張我哋訂嘅雙人床啊。咁啊2張大床啦。咁就夠瞓嘅我哋，咁跟住呢邊就有插蘇位，咁但係都有 USB 嘅，咁但係佢就冇提供其他cable 線俾我哋啦，要自己帶啦。咁另外我見到呢個應該可能係無線充電嚟嘅，係啦。咁跟住呢邊有個大電視啦。跟住呢度有張台，咁呢度有張 sofa， 咁而家出邊呢就黑掹掹嘅，咁係冇乜嘢睇，係啦，咁樣就我哋而家住9樓，咁聽朝再錄一錄俾大家睇個環境啊，咁暫時都滿意嘅，咁樣天花板都白雪雪。房就都四四正正，都算大嘅，滿意嘅。
好啦，拍攝翻朝頭早嘅情況。呢度窗口望出去呢，我哋就住中層9樓嘅。咁出邊就係一間學校啦，有籃球場，對面就係一啲住宅嚟嘅。咁今日落雨啊，咁但係景觀都唔錯啊。影下日頭個環境先。咁右手邊嗰間小咖啡就開咗啦，尋晚嚟就收咗閂咗門嘅。多謝大家收睇，記住 CLSS，下條片再見，拜拜。